好多人咧都中意食呢個乾蒸排骨，但係我哋喺屋企咧硬係冇整出出邊大排檔嗰種味道。整出嚟咧唔係水汪汪嘅，就係冇啲焦香味。其實咧就係忽略咗兩個最緊要嘅步驟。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一個順德老師傅嘅方法，真係好簡單㗎，睇一眼咧就學識啦。想學嘅快點讚收藏好啦。今次嘅排骨咧就已經叫老闆娘斬好㗎啦，翻嚟咧就唔使自己再斬。我哋喺屋企咧想要整出茶樓咁香咁嫩滑嘅口感啊，處理排骨呢一步咧就好緊要㗎啦。我哋將排骨放入大碗入邊先，加翻1羹鹽同埋1羹麵粉。我哋先用力咁揸兩揸佢，再加翻啲清水入去，浸翻佢10分鐘左右。咁樣咧唔單止可以去咗啲腥味嘅，而且咧仲可以軟化排骨嘅肉質。趁住浸排骨嘅時間咧，我哋嚟調一個蒜蓉豉汁醬，呢個咧先至係乾蒸排骨好食嘅關鍵啊！我哋準備一碗蒜蓉，用熱油咧爆啲香味出嚟先，跟住加翻2羹呢個陽光嘅豆豉醬，調味咧就加翻1羹生抽，少少蠔油，揾隻殼咧將佢攪勻。咁樣我哋嘅蒜蓉豆豉醬咧就搞掂啦，豉香味非常之濃郁，冇話用嚟蒸排骨啊，用嚟飲排底都好食啊！我用嘅呢個豉汁醬咧係用我哋廣東嘅陽光豆豉用慢火熬製出嚟嘅，配料表咧好乾淨嘅，豉香味非常之濃郁，啲味道咧真係調得好好嘅，大人細路咧都可以放心食。以後想食蒸排骨啊、蒸鳳爪、蒸海鮮咧，唔使再出邊食啦。只需要整翻1羹呢個豉汁醬咧，輕輕鬆鬆啊，就可以整出大排檔嗰種味道噶啦。我將佢放喺視頻嘅左下角，好建議大家咧拍翻幾單翻去，整咩餸咧都好方便嘅。跟住將浸好嘅排骨咧撈翻出嚟，傾乾水分。呢度咧好建議大家，我哋喺屋企食排骨嘅時候咧，其實唔使放嫩肉粉同埋小梳打嘅。我哋將調好嘅蒜蓉豆豉醬咧倒晒入去，幫佢炸2分鐘。等啲排骨咧吸收晒啲醬汁嘅味道，跟住我哋加翻1羹薯仔生粉，炸勻之後咧，等啲排骨嘅表面啊掛上一層薄薄地嘅醬，炸到好似咁樣，啲排骨咧滑潺潺就可以啦。呢個咧就係啲排骨鮮嫩入味嘅關鍵。我每日都會分享一啲簡單又好食嘅家常菜，不如點個小紅心關注支持下咧，希望祝大家咧身體健康，日日都咁開心。我哋喺鐵鍋入邊咧加翻半碗仔清水，跟住放隻蒸碟入去，冚翻個蓋，用大火咧預熱佢3分鐘。等個碟蒸熱咗之後咧，我哋再將醃好嘅排骨均勻咁鋪上去。我哋再冚翻個蓋，用中火咧蒸佢17到25分鐘。呢度咧仲有個重點要注意啦，開到最後3分鐘嘅時候咧，一定要開到最大火，等佢追起身，咁樣食起身咧先夠焦香嘅。時間到啦，我哋打開個睇睇，哇，香到啊，真係連隔籬屋都想嚟拍門啊！最後我哋揼翻少少蔥花點綴一下，一道順德同款嘅豉汁乾蒸排骨咧，咁就搞掂啦。食起身咧外焦裏嫩，豉香味非常之濃郁，小朋友一嚿食完一嚿，佢哋話咧仲好食過大排檔嗰啲啊！自己整出嚟嘅真材實料，就唔使再出邊排隊買啦。學識咗咧，快啲收藏起身試一試啦！